係梁欣 Kiko 啊！呢排咧成日都覺得個肚好唔舒服喎。咁啲人話預防勝於治療啊嘛，所以今日嚟到銅鑼灣呢一邊咧，我就想試下一間體檢中心喎。呢間體檢中心咧，朋友講話唔錯喎，帶大家去睇下先啦。Kiko，你啱啱抽完血啦喎，你覺得點啊？我覺得個姑娘嘅手勢都好好啊，同埋成個過程都好舒服啦。咁完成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同你講啊，下一個步驟係啲咩啊？咁所以我都好放心。咁下一個 step 咧，希望會更加有好嘅體驗啦。Kiko，你係咪做完超聲波啦？係啊，今日已經做咗2種唔同嘅超聲波，分別咧上半 part 咧就係睇甲狀腺啦，下半 part 咧就睇其他內臟嘅。咁但係咧做呢一個超聲波咧，我就要飲好多水，要飲6至7成嘅儲水量咧先睇得清晰嘅。做嘅過程咧就會搽啲啫喱喺上邊啦，所以其實都冇乜感覺，好舒服嘅。做完體檢啦喎，你覺得今日整體嚟講點樣啊？我覺得個環境好靚啦，帶大家睇下個海景先。哇！仲見到會展㗎，同埋啲姑娘真係好細心，咁個好詳細咁樣講解成個流程咧，即係對於一個用戶嚟講咧，係一個好窩心嘅感覺。有冇啲咩想同觀眾呼籲呢？啊，咁呢樣嘢真係好需要喎，因為預防勝於治療。有好多疾病咧，你當初咧就唔察覺，又覺得啊自己好後生，唔會嘅，唔會係我嘅。咁但係有好多病咧，而家都年輕化咗，加上香港人咧食無定時，又成日捱夜，有好多啲隱疾咧，自己係唔知嘅。所以每年做一次 body check 係好緊要嘅。